我哋話呢種聲音叫低頻。咩叫低頻咧？聽到呢種聲音之後，個腦嘅整體運動會降低。但係咁咩叫低頻咧？頻率大家知唔知係咩嚟㗎？frequency 啊，冇錯，震動嘅頻率。耳仔點聽嘢㗎？耳膜係感知乜嘢㗎？震動咯，就係咁咯。你個耳膜感知呢啲震動，呢啲震動係有嘢震緊，傳到嚟你耳膜嘅時候咧，感知到啲震動咧，然後轉做腦電波，先知道有個咁樣嘅聲音啊。咁問題咧，呢個震動有限制嘅。你耳膜咧有啲太低頻率嘅震動。咩叫頻率咧？就係究竟1秒震幾多次？可以係好慢，亦都可以好快噶嘛，係咪？咁原來太低又感知唔到，太高又感知唔到嘅我哋嘅耳膜。太低咧，低過20咧，赫茲咧，我哋話咩咧？地殼移動嘅聲音，轟隆轟隆嘣，其實我哋聽唔到，係咪？要傳到上地面，我哋先聽到係地震啊咁啊。咁但係有啲動物聽到，所以咪提早走難咯。太高，例如電話嗰啲電信號、電磁波嗰啲又聽唔到。咁我哋聽到嘅原來有個範圍，20到2萬入面咧有個位叫低頻，80到468。基本上所有手工頌缽咧都係呢個範圍。低頻我哋話個特性咧就係聽到之後，整體腦部運動降低嘛，所以響起你會覺得慢慢咧，個腦好似唔使諗嘢嘅，可以繼續聽嘅。最大分別咧就係冇咗，冇咗個腦好似想喐喎。咁但係呢個低頻係咪靠感覺㗎？唔係，嗱，難睇啲嘅，但係咧度一啲音調啊，度一啲頻率就係 Hz 呢個單位啦嚇。呢個好細嘅數字咧就係頻率。咁我哋敲佢係咪真係低頻啊？例如呢邊呢個細啲嘅1.5幾嘅，一直都話以前只係1.57左右。呢個大啲嘅咧，10，下面呢個數字108。